我哋到咗酒店啦，同大家嚟個簡單嘅 room tour 先。咁呢間酒店就喺龍山區啦，都算係新嘅。咁佢好正嘅咧，就係咧乾濕分離，即係佢同埋廁所啦，同埋沖涼房都係分開，非常之正。好乾淨整齊嘅。咁呢度就係俾你放衫啦。然之後入到去咧，就已經有張床啦。同埋我覺得好正就係呢個位，可以俾你化妝啊，或者做自己嘅嘢啦。然之後有個小 sofa，同埋有個小餐桌，即係可能買宵夜喺度食。呢度咧就有個吧台咧俾你飲酒啊，或者做咩啦，你中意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今次呢一個景咧係好靚咯，佢分配到一個好高層俾我，而家住成20幾樓，仲可以見到南山塔喎。show 俾大家啲，噔噔噔噔噔，哇好正！咁而家咧就準備日落啦。咁呢個 view 真係 very good。同埋呢度你基本上買嘢啊、買手信啊、食嘢啊、shopping 啊，同埋搭 KTX 咧咩都有齊，所以我真係覺得係好方便呢個位置。咁今次呢個簡單嘅 room tour 就完結啦。耶！我哋終於嚟到啦。咁呢間茶飲店我超級推介，佢就喺明洞啦，其中一條小巷裏邊。你認住呢個綠色嘅 logo，佢好好飲，我每次嚟咧我都會飲佢。呢間鋪頭中英韓 menu 都有㗎。咁我最推介就係豆乳綿綿啦、桂花奶茶同埋荔枝玫瑰奶茶啦。佢係有啲似香港嘅某一間茶飲店㗎嘛。咁佢又係用呢啲機啦沖出嚟，係非常之濃郁嗰啲茶。佢間鋪頭好細嘅，坐幾個人，但係通常啲人都係外賣。噔噔噔噔噔噔噔，呢個係黃豆粉嚟嘅。咁佢咧上邊咧嗰層就係豆粉啦，中間嗰層咧就係嗰啲奶泡啦，下邊就係茶嘅。咁呢個咧係咁樣，你要咁樣飲咗先嘅。咁你嘗試到佢個豆粉同埋個 cream 嗰個味道啦，跟住先飲到可能飲到呢度啦，再用個管 mix 埋一齊先飲咯。呢一個係就算你係凍飲啦，定係熱飲都非常之好味嘅。見唔見到大家有白色嘅嗰啲奶蓋啦，再加埋個豆粉係超級好味嘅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咧準備咗啲香港手信。呢個係鴛鴦嘅 Lipton 嘅，因為我哋咧一陣咧就會去見朋友啦。咁韓國朋友嚟嘅，咁所以咧就買翻啲香港嘅手信送俾佢哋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首先咧就去咗食嘢先啦，食完嘢先出發。我俾大家睇下明洞啦。咁我哋就冇去到大街嗰度，好多嘢食車仔咧，因為好多人啊。咁其實都我覺得恢復得好快啦，咁真係超級多人。咁我哋就行啲小巷，小巷都冇乜點變嘅，啲餐廳都依然仲喺度啦。但係咧，我見到我哋平時行嗰條街咧，即係有好多波鞋啊用品嗰條街咧，佢開咗好多韓國嘅潮牌，準備會開。咁所以我覺得準備嚟韓國嘅你咧，真係可以嚟明洞再行街，就唔使特登去延南洞啊、聖水洞啊，因為有啲品牌以前就係喺聖水洞啊先要有㗎嘛，但係而家已經開到嚟明洞。咁今日咧，其實我覺得好舒服嘅，因為而家9度啫。我哋琴日落機咧係講緊係零下4度定5度，真係凍到抽筋。因為習慣咗香港嘅天氣，突然間嚟韓國咧，就算係佢都覺得好凍。咁第二間我哋要推介咧就係呢一間食排骨湯嘅鋪頭，佢好似開到好夜㗎。呢間餐廳佢嘅位置咧就喺如果大家知道 Daiso 喺邊咧，明洞嘅 Daiso 啦。一路直行你就會見到佢噶啦，佢係紅色嘅。好啦 ，Let's go， 我哋入去啦。一嚟就梗係要飲凍水啦，因為韓國唔會有暖水嘅。飲水，但係咧喺咁凍嘅天氣飲凍水係好鬼爽，所以我明白點解佢哋會飲凍水。然之後啱啱我哋點咗菜啦，佢即刻送上一碗熱辣辣嘅飯。大家咧見到咧，除咗2款泡菜之外咧，會見到有一個我唔知呢個叫咩名，好似叫蒜菜咁嘅嘢啦。然之後有個洋葱啦，其實係點樣食嘅咧？你可以放落湯度，亦都可以咁樣食嘅。即係佢有個醬俾你啦，咁撩住一齊食，係超級好味嘅都係。不過如果怕辣嘅人咧，就可能覺得好攻鼻啦。超級熱辣辣，呢啲天氣食呢啲咧非常之爽。咁佢食一個咧就係類似泡菜燉湯，佢入邊有嚿豬肉嘅，佢都係非常好食嘅呢個。但係我今日好想食啲骨類嘅嘢，所以我就嗌咗呢個啦。咁食呢一個骨咧，佢會有個醬俾你嘅，你就會將佢啲肉拆出嚟啦，就點呢個酸酸地嘅豉油醬咁樣嘅嘢，超級夾。
Nice. 呢一條地下街全部鋪頭都未開嘅，同我哋平時去嗰個明洞嗰個地下街好唔同。明洞嗰啲咧有啲有開嘅，有啲又冇開，但係呢條都係明洞，條地下街就穿去月之路嘅嗰個站，全部都閂晒門㗎。아 이건 돼가지고 근데 진짜 왜洗杯幫佢。 2차第二 round 문제 하나도 없고 하니까 無啦啦飲咗咁多酒。哇！哇！ 고맙습니다. 우리 찍어준 줄 알았잖아.